家長仲有好多燈籠送俾小朋友。多謝學校俾呢個機會我咧去整呢個中秋節嘅活動啦。我今次第一次整，咁就好彩有老師同埋校長教我點樣去整呢個手工啦。咁原本自己都好冇信心嘅，咁多謝佢哋鼓勵我，跟住我終於整到呢一個咁靚嘅頭箍仔俾我嘅仙琪啦。希望各位家長都多啲參與呢個，可以整啲手工仔俾小朋友。你生日燈籠好開心啊！同學仔一齊欣賞燈籠。你個燈籠好靚啊！邊個整嘅啊？係爸爸整嘅。我同同學仔一齊猜燈謎。我識三文識嚟估下佢嘅成績。細仔，而家到你哋猜燈謎啦。五個兄弟住在一起，名字不同，高低不齊。冇錯啦，就係手指啦。你哋係咪已經估到呢？